差喺呢條行人路度踩單車。可以點樣俾啲相出嚟咯？即係除咗影住啲人踩單車踩，因為我今日我唔識踩，因為咧大雨去嘛，跟住就其實唔係太多人踩單車，咁我就諗住星期六日就再出去再行近啲咯，即係沙田嗰邊我諗住，因為覺得好多人踩單車嗰啲。睇下有冇咯，即係我成個人成見到佢哋會踩落馬路咯，即係戴晒頭盔。係啊，我都諗住落去，應該 OK 嘅。跟住而家醫生就揾我而家個親戚，就係佢就未幫我問到係做咩，但係只係做醫院嘅，即係嗰啲，即係睇下佢係咩科，因為佢原來係姨丈同埋阿姨丈個老婆